好多人諗起太極咧，就會諗起阿公阿婆喺公園喺度耍拳咁樣。咁但係就算學太極嘅人咧，有好多人都冇學過每個式子背後嗰武術嗰個意圖咁樣。咁好可惜咯，因為好多嘢開始失傳。咁但係我覺得學到每一招，明白佢背後點樣嘅應用咧，都係好重要嘅咁樣。因為通過應用，你先可以測試到你理唔理解太極嘅原則。我喐唔喐到人哋個重心，我夾唔夾到人哋個拳，係同我理解嗰個圓形，譬如雲手啦，我呢個圓可唔可以明白呢個轉動呢個原則，同埋嗰啲力學嘅關係啦。咁亦都係會睇到，我喐唔到個人，可能我要反思啦，我要更加紮根喎，我下盤更加穩，我先可以四兩撥千斤喎，咁樣。咁所以係咯，當我係理解咗武術嘅原則，我哋做每一個動作，我哋都知自己做緊乜嘢啦，我哋會知個力應該個棚徑啊，應該放喺邊度。呢一啲細節咧，就會令到成件事更加豐富啦，更加好玩啦，咁同埋更加有意思咯。